各位小朋友，復活節就到啦！你最希望得到嘅係啲咩嘢啊？復活蛋啊！喺我手上面咧有一本魔術師專用嘅畫冊，等我打開佢，然之後畫一隻復活蛋先。要願望成真呢，其實只需要變一變，就能夠變出一隻真嘅復活蛋啊！不過呢，其實復活節並唔係關於復活蛋嘅，而係關於耶穌嘅愛嘅。呢一個心呢，代表咗愛。聖經話俾我哋知，起初神創造人，佢愛我哋。你覺得神嘅愛有幾多啊？原來神嘅愛係滿滿噶。不過人呢，選擇犯罪，罪就係我哋有陣時呢自私嘅想法，講大話呃人，又或者唔信服嘅行為，呢啲其實都係罪嚟噶。罪使到我哋離開神，人喺呢一邊，神喺呢一邊。我哋誤以為呢，神已經唔喺度啦。原來神一直都冇離開我哋啊！佢仲主動嚟尋找我哋添。其實呢，我仲有第三個心嘅。呢一個心呢，代表咗耶穌。耶穌係神嘅兒子，佢嚟到呢個世界呢，係為咗我哋嘅罪被釘喺十字架上面，佢受苦流血被埋葬。現在我想請你呢，留心睇清楚我接住來嘅步驟。我首先會將呢一個心收埋佢，將第二個心收喺我隻手入邊，第三個心呢，又再收埋佢。你認為喺我呢隻手入邊有幾多個心啊？一個、兩個定係三個啊？其實三個心都喺我手上啊，因為耶穌釘十字架嘅時候呢，佢將我哋嘅一切都承擔咗，佢將我哋嘅罪、我哋嘅錯都放喺佢嘅身上。可能頭先我做得太快啦，所以呢，我會再做多次，並且呢慢少少。你要睇清楚啊！我將第一個心收埋佢，第二個心我將佢收喺我嘅手入邊，第三個心又將佢收埋佢。現在喺我呢個手入邊有幾多個心啊？一個、兩個定三個啊？原來一個都冇啊！耶穌已經從死裏邊復活咗啦。復活節呢，其實呢，我有三件好重要嘅事要話俾你知。第一個心提醒我哋耶穌愛我哋，第二個心提醒我哋呢，耶穌已經為我哋嘅罪釘咗喺十字架上面啦。第三個心更加提醒我哋呢，耶穌已經從死裏邊復活啦。耶穌嘅愛，耶穌嘅受死，耶穌嘅復活，唔單止讓我哋知道佢真正活着，佢仲俾咗一個新嘅生命我哋啊。當我哋相信耶穌，神會改變我哋，讓我哋成為新嘅人，得着新嘅生命。聖經喺哥林多後書5章17節嗰度咁樣講：若有人在基督裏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的了。復活節唔係關於復活蛋，而係為要叫人認識耶穌係神所差嚟，要救世人離開罪嘅救主，並且因着相信佢得着新嘅生命。如果你願意接受耶穌作你生命嘅救主，得着新嘅生命，可以咧喺心裏邊跟住我一齊去到禱告嘅。復活嘅主耶穌，我感謝你為我捨命，又從死裏復活，求你赦免我嘅罪，亦都救我脫離罪與死亡嘅權勢。我願意相信你，接受你所賜嘅新生命。求你俾我一顆新嘅心，讓我生命活過嚟。奉主耶穌嘅名禱告，阿門。今日除咗我變出咗一隻復活蛋之外，亦都有一個好大嘅心。
但係復活節最重要嘅並唔係呢一隻復活蛋，而係呢一位復活節嘅救主。復活主與復活蛋，你今日又會點樣揀啊？